就係即使你係從呢個蓮塘路湖打車過嚟，都係唔到100蚊嘅一個車飛可以積到呢度。最重要咧，價單夠平啦，咁你70萬嘅一個總價，5000蚊嘅單價咧，買到差唔多1500尺嘅一個豪宅，70萬喎。你睇下我哋睇嘅每一間房嘅景都唔差㗎，每一間房嘅景望出去呢個 shot 真係超級之舒適啊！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Michael。嗱，今日嚟到呢個奧圖嘅呢個合生嘅濱海城咧，同大家介紹一套超級靚仔嘅一個二手選盤。咁咧，首先咧同大家講下佢嘅一個 point 先，因為合生咧係全國36強嘅一個地產企業嚟嘅。咁從佢依家開售到依家咁樣到二手盤嘅一個階段咧，佢係賣咗非常之多年嘅一個時間。咁我哋依家身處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佢之前賣嘅一個新樓單位。但係咧業主咧已經係住咗好多年，但係咧依家都將佢出售出嚟，因為咧依家佢自己住唔上咧，又放喺呢度咧都係嘥嘅。咁咧合生咧呢個樓盤其實佢依家最巔峰嗰時咧係賣到萬幾蚊一個平方嘅，但係依家嘅呢個價格咧同大家講啊，5000蚊嘅一個單價，然後咧帶埋精裝修同埋全屋嘅呢個家私家電，最重要咧係咩咧？就係睇住咁樣嘅一個 feel。合生咧佢係有山有海有湖有佢嘅一個自然嘅一個資源嘅，所以咧佢將呢個成個合生呢個片區咧，佢打造成一個有山有海嘅一個高質素嘅一個園景，同埋下邊咧佢有好多佢嘅一個綠道嘅，咁下邊咧就好多嗰啲就係個鹽河啊，沿住呢個別墅景咧打造咗一個好長嘅一個站道。咁我哋隔離咧，在前方嗰度咧就係嗰個小巨綠道，都係一個比較高級嘅一個自然景區嚟嘅，同埋咧佢都係可以去嗰度免費去呢個行啊，或者係你租一部嗰啲單車去行成個呢個海景，同埋咧如果係你想呢個同屋企人一齊出去野餐啊，或者係嘆下茶，都係可以自己帶上呢啲爐具過去嗰度。咁依家如果係港人嚟到依家我身處嘅呢個合生濱海城有咩交通方式咧？第一個咧就係坐我哋嘅呢個愛心路巴啦，或者係嗰個西湖出行啦，可以直接坐到呢個鹽泉嘅移明村，再坐呢個203公交車，可以直到呢度。咁從呢個羅湖同埋蓮塘咧到鹽泉村咧，大概係1個小時嘅時間。再從嗰度咧搭公交車，大概需要15分鐘到20分鐘。但係如果係你到咗，就係從呢個蓮塘坐呢個巴士到咗岩前嘅呢個移明村之後，再搭個的士，大概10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可以嚟到我哋依家屋企呢個單位嘅。咁我哋依家所在呢個位咧，其實近住嘅商場咧，其實都係比較遠嘅。除咗呢個奧圖嘅呢一個若兒馬之外，佢係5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可以去到呢個奧圖嘅若兒馬。咁其實我哋依家所在呢個樓盤啊，其實係可以對比翻周圍嘅呢個海景城啊。海景城咧，我哋老細都買咗一套153嘅一個單位，其實佢嘅價格咧係去到9000幾，差唔多9000零蚊一個平方，仲係無批嘅。咁今日咧，海景城就係佢嘅呢個隔離嘅一個身位嚟嘅。咁我哋其實兩個地段係差唔多嘅，但係合生一個品牌咧，同埋佢嘅一個呢個資質咧係比較高嘅，同埋咧佢有咁大嘅一個自然資源，但係景觀咧一定係冇海景城一線望海咁靚。但係我覺得咧呢個依家咁樣嘅一個 shot 咧，就睇住呢啲山啊，同埋上邊呢啲藍天白雲，又可以望正一半嘅一個海景，同埋呢個湖泊入邊咧有好多嗰啲白鷺喺嗰度飛嘅。所以咧呢度其實近住呢個紅樹林公園啊、小巨綠道啊，同埋大亞灣嘅一個霞涌嘅海景啊，所以呢個成個呢個感受，我覺得係非常之舒適嘅。最重要港人咧，你打車就係即使你係從呢個蓮塘路湖打車過嚟，都係唔到100蚊嘅一個車飛可以積到呢度。最重要咧，價單夠平啦，咁你70萬嘅一個總價，5000蚊嘅單價咧，買到差唔多1500尺嘅一個豪宅，70萬喎。咁擁有咁大面積，同埋都係精裝修交付俾你嘅。小區嘅物業質素咧，其實都係相對嚟講係比較高嘅。最重要咧，仲係2梯3房嘅一個空中豪宅啊！咁一齊咧帶大家睇下佢依家嘅內籠。咁我哋依家企緊呢個位咧，就係佢嘅一個陽台嘅位置。咁望住呢個景觀咧，其實佢2梯3房嘅呢個雙龍抱珠嘅戶型咧，呢個戶型係雙龍抱珠嘅，所以咧佢每一間房嘅景觀啊，其實都係超級靚，都係無遮擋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佢依家成個廳嘅一個內籠啊，係超級大嘅，因為佢中間咧佢房間係兩邊分開住嘅，所以咧佢呢個廳咧同埋呢個餐廳咧
係整整咧有差唔多4米嘅一個開間啊，同埋呢個層高都係3米嘅一個層高。但係佢用嘅呢個年限咧，其實係比較耐啲啊，所以咧佢嘅呢個牆皮呢度係有啲甩咗。但係整體嚟講咧，佢嘅牆身係冇任何問題嘅。但係你諗下，5000蚊帶埋硬裝嘅，我大概就係自己再重新買啲家私，再整備翻呢個屋企咧，其實都係3、4萬蚊、4、5萬蚊嘅一個價格，就可以將成間屋翻新。咁樣嘅一個價格，就算係加到呢個屋企嘅一個總價，其實都唔算太高嘅。咁我同大家講下佢一個梯戶比，2梯3房，然後咧佢每一戶咧其實都係獨門獨戶嘅。我哋依家嗰邊咧就係嗰個 lift 位啊，兩邊嘅 lift， 其實佢一個公區嘅空間，大家可以睇到佢公區嘅呢個空間咧，其實都係闊落嘅。咁我哋從呢度消防門入嚟之後，呢套28樓嘅啊，都係比較高層嘅一個單位嘅一個樓層啊。咁我一入門呢度係做翻個鞋櫃。咁佢呢啲家私家電其實到時你睇下點樣去佈局，再去改造翻，會更加舒服啲。但係嚟到咗138平方咧，其實你點樣去整改咧？呢間屋都係舒服嘅，因為面積有咁大嘅 L 型廚房。咁呢啲櫃咧，大家可以再清潔翻，就可以即時可以用啦。同埋佢用嘅呢啲抽油煙機啊，同埋呢個爐櫃都係老闆牌嘅。咁再加埋咧，呢個戶型有咩特點咧？就係佢仲有生活陽台呢邊咧，其實佢嘅呢個風向啊，同埋採光啊，覺得都係舒服嘅。因為佢依家呢個方位咧係朝正南偏一啲啲嘅一個西向，所以咧佢成間屋嘅一個通風嘅屬性係依家睇得到我頭髮喺度飛緊，同埋咧我衫咧都係超級之大嘅一個穿堂風。點解佢會咁大風咧？因為咧佢正對住係冇樓遮住，全部都係山海同埋湖，所以成間屋嘅呢個通風嘅舒適感咧係超級高嘅。咁佢依家我哋左手邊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咁我哋先從佢嘅一個客房呢度開始睇。佢總共咧係做咗3間房嘅，138方，佢專做咗大3房2廳2廁嘅一個戶型。咁大家可以睇下，佢呢間房係超長啊，其實可以做人哋嘅2間房。如果係香港差唔多3、4間房嘅一個佈局啦。咁左手邊仲有一個呢個書台嘅一個位置。咁其實呢種雙龍抱珠嘅一個戶型咧，佢全部都係冇遮擋嘅，可以過嚟到依家呢個位。依家望出去，佢依家雖然佢窗唔係好大，但係咧個前排都唔會話有遮擋。你咁樣正向望出去，都係望住呢個成個嘅山景嘅。我覺得呢個舒適感係好高嘅。同埋大家可以睇下牆身其實係冇咩特別嘅損壞，仲加埋咧佢係配咗呢個格力嘅一個冷氣機。但係呢啲冷氣機咧都有啲年限啦，到時咧大家建議換翻小米品牌嘅一個冷氣機2000零蚊，超級凍嘅。因為我屋企依家都新換咗呢個小米嘅冷氣機，呢啲都係標準嘅。咁我哋再入嚟，姐姐入嚟呢度仲有一個佢嘅呢個洗手間，就有啲奇特咁樣開門嘅。咁大家如果唔中意咧，呢度其實都闊嘅。咁就係呢個門咧，依家呢個門咧佢向內開嘅，所以咧會冇咁舒服啲。但係我覺得整體嘅一個質素咧，5000蚊買咁樣嘅一個海景單位咧，我覺得係舒服嘅。同埋你睇下依家28樓一個層高嘅一個採光，其實我5000蚊我買呢個景買毛坯，我覺得都係值得㗎。因為咧佢呢個景觀同埋咧呢個自然資源咧，佢後期都唔會去改建，所以咧成個呢套屋苑俾我嘅一個感受咧，覺得係非常之高嘅。呢套如果係唔係剛需嘅，買嚟呢個度假或者係養老咧，咁呢套屋苑真係好啱，自己使幾萬蚊整備一下，然後咧住翻咁大嘅一間屋咁舒適嘅一個景觀，大家可以再睇下呢個廳，哇！呢個廳嘅呢個闊落性真係超高嘅，同埋咧呢個你睇下呢個餐台同埋呢個梳化呢個位，其實係超圓嘅，真係你屋企嚟咗10零個人咧，喺呢間屋入邊遊玩咧，我覺得都容納咧都唔會話任何嘅逼嘅，唔會覺得逼啊。咁成間屋咧，佢138方咧先做咗3房2廳2廁，
咁依家主人房呢度仲帶埋浴缸嘅，浴缸同埋馬桶淋浴啊。咁佢係唔專門隔開多一個呢個淋浴嘅空間。如果係要公區淋浴咧，就去嗰個公共洗手間嗰度啊。咁主人房呢度咧，佢呢個位仲有一個一個櫃嘅收納位置喺門後邊嗰度。但係成間屋咧，其實如果係你做3房嚟講咧，佢呢間屋嘅呢個榮咧，其實係超級之充足，每間房咧都可以放2米嘅一個大床。你睇下每間房，佢放完2米嘅大床，仲有差唔多2米嘅空間俾你做櫃啊，其他嘅呢個書台啊，或者係做床頭櫃啊，或者係做翻個電腦台啊，都 OK 嘅。咁我哋再過埋，你睇下我哋睇嘅每一間房嘅景都唔差㗎，每一間房嘅景望出去呢個梳真係超級之舒適啊！咁再要同大家講下佢嘅價單啊，70萬嘅一個總價，70萬總價真係唔高，因為咧佢先圍到係5000蚊一平方，相當於唔到500蚊一尺，唔到500蚊一尺買咁樣嘅一個一線海景，可以講係2線海景同埋1線山景嘅一個單位。咁依家首期咧係俾11萬嘅一個首期，然後佢嘅月供咧都係2000零蚊嘅一個月供，買咁樣嘅一個舒適單位。佢嘅交通咧其實唔算話唔便捷嗰種，1個零鐘嘅時間，周圍咧有若然碼啦。咁你如果真係要去到嗰啲靚嘅商場，咁即使從呢個濱海城到呢個萬達依家開咗一個胖東來啊，就萬達嗰個永輝超市已經改咗一個名叫胖東來合作嘅。咁到時如果係要行街，你即使從呢度 call 車過去萬達商城、益田廣場，都係20零分鐘左右嘅一個車程，我覺得都係舒適嘅。最重要呢間樓咧價夠平啊！咁如果係有睇啱呢套屋苑，可以及時聯繫 Michael 後期咧都會分享更多靚嘅二手選盤同埋優質嘅一手樓盤分享俾大家。咁今期節目就分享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